各位朋友早晨，今日2025年嘅12月17號。咁今日咧，我拍呢個片咧，我轉咗少少形式嘅，由直打做橫嚟拍嘅，睇下個效果點樣。如果各位朋友覺得有啲乜嘢譬如邊樣比較好啲咧，可以喺留言度同我講翻，我會參考翻大家嘅意見嘅。咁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就係四字成語，呢個四成語就係一字咁淺嘅，即係講緊係由一開頭嘅，叫做一意孤行。點解諗起呢個成語咧？就係我經常聽幾個YouTube 嘅頻道嘅，咁我就最中意聽一個咧，就有兩個男士拍檔嘅 YouTube 頻道，一般都係1至6晚上10點零鐘啦，就會聽到佢聲音㗎啦。咁咧今次我最近聽到嘅就係話，佢哋介紹有幾種嘅人嘅傲慢，咁其中一種叫精英傲慢。佢哋嗰日咧個節目就係描述一個女士嘅，咁嗰個女士咧就幾年前咧就導致到香港今天呢個由亂及治、由治及興嘅可以叫做舵手或者領導人啦。咁呢個人咧嗰陣時聽聞啦就係佢讀書嘅時候咧，就係如果考第2都會喊㗎，唔滿意㗎。咁所以我就諗起佢嗰次處理嗰單嘢嘅時候，即係講緊由亂及治、由治及興嗰單嘢啦咁而引致一樣嘢就係人哋嗰陣時當時好多聲音咧，就叫佢收翻某樣嘢啦，咁佢就唔肯收啦。咁於是我諗到個成語就叫一意孤行，即係話佢呢個人咧就只有自己嘅啫，亦都好自負，覺得自己好叻，係唔會聽你哋講㗎。所以咧佢嘅做法就係話，總言之，我覺得啱我就做，其他人意見係廢噏嚟嘅啫，多餘嘅我唔會聽嘅。所以呢個就係呢個描述呢個女士。我哋知我唔講其他嘢，我哋係講緊啲成語點樣令我引致我會醒起嗰咩成語咧，就係由於咁嘅情況下，嗰個YouTuber 佢介紹嗰個精英傲慢嘅時候咧，佢諗出嚟俾我，令我聯想呢樣嘢嘅。咁我諗起另外一個一啲嘅類似嘅成語啦，其實呢個都幾似嘅。不過呢個我今日唔講啦，不過講提一提就係話有一個成語叫目中無人啊，其實意思都係差不多嘅。咁今日介紹嘅就係一意孤行，一字咁淺。咁希望各位研究下咁就多謝各位先，拜拜。